Hello Marvin啊，又係大戶情報嘅時間啦。咁啊，今次咧我老友咧亦都咧俾咗匹馬咧俾我同大家分享嘅。咁啊，上期賽事啦，咁啊俾咗隻凡凡有餘俾大家，咁啊亦都係可以上到名啦嚇，咁啊仲要都幾好分頭添。咁啊美中不足咧就係咧咁啊搭兩隻熱門啦嚇，咁啊比較可惜啲嚇。不過咧都係嗰句啦嚇，最緊要嚇上到名咁先至有機會收錢噶嘛。咁啊，另外咧，亦都咧，從中都可以睇到啦，一個騎師嘅戰意都幾緊要。即係大家如果有睇嗰場嘅話咧，其實凡凡有餘咧，去到直路啦，大概我諗100米左右啦，其實咧已經力弱噶啦。全靠咧就係咧鞍上人咧報浩明都好俾心機，又推又騎又邊隻馬餡先至咧可以咧捱到個第三翻嚟。咁所以咧其實咧一匹馬啦即係固然之佢自己嘅質素或者狀態係重要啦。騎師嘅戰意咧都好緊要所以咧有一啲即係新嚟報道嘅騎師，趁住佢而家咧仲係咧叫做咧正氣嘅話咧咁大家咧不妨留意啦。因為香港嚟講咧冇話香港啦放諸世界各地好多地方啦啲騎師咧喺一個地方咧耐得滯咧或多或少咧都會有啲古惑嘢嘅。咁啊，今次啦，咁啊，亦都係揾咗匹馬啦，咁啊，同大家分享嘅我老友，咁啊，希望啦可以繼續啦幫到大家贏錢，呢一樣嘢最緊要嘅。好啦，咁啊，大戶情報啦，咁啊喺呢個我嘅副頻道啦嗰度上片嘅，咁啊大家記住啦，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一有情報到即刻咧就會咧拍片，咁啊同大家分享嘅。咁另外啦睇片記住啦睇多2次俾個 like 留言同埋分享埋俾你嘅朋友咁啊繼續支持咧大戶情報。今次嘅大戶情報提供嘅咧就係第7場4班1800米。呢場馬咧我老友講啦，佢哋睇中咗2匹馬嘅。咁一匹啦就係5號嘅赤峰記，另一匹咧就係9號嘅富喜來。赤峰記啦，佢就話呢匹馬咧就中距離馬嚟嘅應該。咁跑呢個田組1800米咧，多條長直路追下咧，應該就會好跑啲。暫時咧呢匹馬咧就未確立一個咧跑法嘅。今次咧佢係排個4檔度啦，用報浩榮騎，咁會唔會選擇唔好之前咁樣墮咁後跑咧？咁我老友講啦，如果咧會咁做嘅話咧，可能咧喺呢場咧會有啲變數嘅。建議大家啦可以咧拖翻一注。至於正印嚟講咧，佢就要咗咧富起來嘅。呢匹馬咧其實啱啱星期3咧先至出過賽嘅啫。咁我都有問過佢嘅，會唔會話今次咁急出會唔會未必得㗎？咁我老友就講啦呢匹馬咧難得就近期有火。亦都咧以往跑呢個田組1800米2000米咧都跑得幾好嘅。禮拜3上完名都繼續咧俾呢匹馬咧跑呢場。肯定咧都搏埋呢場先至俾隻馬頭噶啦。所以鬥志方面咧應該就唔會有啲咩問題嘅。而沈集成頭馬數目啦，亦都咧越追越近噶啦。另外今場啦，亦都有匹扣女7號嘅鴻圖大戰咧同場嘅。必要時咧可能咧幫手咧做啲掩護都未定。放頭嚟講啦，估計啦應該11號嘅耀昌盛世啦，同埋12號嘅進城區，2匹馬咧應該都會擺喺前面走嘅。所以咧中字型馬匹咧喺呢場嚟講應該咧都會幾好跑。只要咧富起來嘅體力上次唔好話咧消耗得太多嘅話咧，呢匹馬以佢近期嘅成績啦，同埋咧以往跑呢個路程嘅往績嚟計咧，呢場咧就絕對有得爭嘅。好啦，今次嘅大戶情報啦，提供咗呢個第7場4班1800米9號嘅富起來，希望咧可以幫到大家贏錢啦亦都預祝大家咧今個禮拜日嘅賽事贏多啲。